大家嚟睇一間飛鵝山。飛鵝山係我哋九龍嘅富豪集中地。我哋呢間屋嘅遠望係望到維多利亞港。咁啊，而家呢個天台範圍咧，你睇下成個天台，我哋可以俾好多朋友上嚟咧燒嘢食。咁好啦，重點係咩咧？重點我哋睇下間屋裏邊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。好，一個咁大平台入到嚟之後咧，你睇個廚房幾靚。呢一層係廚房加我哋個好大嘅飯廳，咁成層咧係好光猛。樓梯落到嚟飯廳，我哋有一個好大嘅客廳啦。你睇下個客廳幾通透，完全啊係將上邊兩層咧分割咗，好似一個複式單位咁嘅。到嚟主人房，我哋見到一個望住維港嘅煙花海景嘅主人房。咁我成日都話主人房，我哋一定要有一個 walk-in closet 同埋一個套廁。咁我哋今次入去參觀下個套廁同埋個 walk-in closet 係點。嗱，沖住涼浸住浴都望到個煙花海景㗎。好，主人房行出嚟係咩啊？係一個好靚仔嘅書房。咁呢個書房可以俾你咩？主人房 work from home 啦。咁我哋跟住主人房隔離。呢度已經有一個房㗎啦，呢個房就幾通透，用咗個玻璃做分層。但係你可以唔要個玻璃，做翻埲牆嘅客嘅洗手間啦，每一間都有客廁。好，跟住仲有一個都係套房。嗱，套房有套廁啦，但係呢個套房都係望維港景㗎。你睇下，成個套房幾靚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 WhatsApp 我，或者撳下邊嗰條 link 睇多啲間屋嘅資料啦。